好啦，我哋咧今日咧就讲咧，奥电嘅里边嘅第 session B 第一题。好啦，呢题其实咧都系问翻我哋，喂，究竟呢个 program 里边边样嘢错啊？我就想做一个由小至大排序嘅。咁好啦，咁当然啦，佢个 array 咧就系十个嚟嘅。咁但系咁啊，同其他一样啦，你会见到我哋咧都系写翻啲 variable 落去嘅。但奇怪一樣嘢，咦？點解老師我今次明明係話十個array 係十個數，點解得三個嘅？其實原因就係當然嗱，唔係所有情況都適合嘅，有啲情況真係要用曬十個嘅。但呢個 case 嚟講咧，根本上咧個數字係唔影響呢個 program 嘅。咁所以咧咁又點知啊？咪呢啲經驗啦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就用三個令到件事可以快啲做搞掂嘅。好一樣啦，開頭乜都冇嘅。我初始化當係啦，七三一啦，好 ，for i assign to 一 to 九，即係話咧，而家我開始嘅時候係一，最多係九啦。j 咧就係 i 減一，一減一即係零。t 就將 a i 掉過去 ，i 而家係一啊嘛，將 a 一掉過去 t 嗰度，當J 大过零嘅时候，大过等于零嘅时候符合啦，我就做下低16至到去21行啦。咁呢个就话啦，当如果我不断做都系呢个条件都成立咧，我就会不断去做嘅。咁所以好多时咧，有阵时如果我呢个成个入边成个过程里边都冇改过 J 嘅J 嘅，而 J 本身已经一开始系大过零嘅话咧，我哋就呢个叫 infinity loop 啦，即系无限循环，不断循环啦。好啦，咁翻返嚟呢度啦。剛才說成功了啦，我們看看咯， if t 而家是3啦，大唔大過 aj 啊， aj 是0嚟嘅， j 是0嚟嘅，3大唔大過7啊，大唔過，咁我就唔做18行。當大過嘅時候呢、這個 break 點算呢？意思就係話我會跳返去，跳出去嘅話呢，咁呢就我哋唔會做下低啲嘢㗎啦，咁就直接跳走咗去，去到呢我哋個for loop 嗰度啦 ，OK， 好啦，咁你睇下咯，咁啊，头先讲咗啦，我哋大唔过啊嘛，咁所以唔做18啦，就做19咯，19就系将咧 AJ 即系 A0 掉落去 A1 度 ，A0 掉落去 A1 度 ，OK， 咁样啦，好，然之后 J 系 assign J 减零，嗱呢个好重要，其实呢个系一个 counter 嚟嘅，系一个 counter， 意思系乜嘢咧？即系话咧，我数住我行几个圈，就唔系等佢游。即不斷咁做嘅，咁呢、這個，所以如果呢、這個譬如我話，係追加一嘅話咧，咁啊大鑊啦，呢、這個一定係 infinity loop 啦。好啦，去翻呢度，零減一等於負一，跟住翻轉去曬20咯，翻轉頭去翻15呢度 checking， i 大 j 大唔大過零啊？大唔過等於零啊？大唔過，咁我就直接16至21都唔行，直接行22啦。22你就發覺係 t 掉過去。AJ 度，但系而家 AJ 系乜嘢啊？负一，根本上你掉负一咪乜都冇啦，即系唔系咁啊？唔使理佢啦，咁啊，我哋呢行唔使理佢啦。咁其实咧，如果你做得多咧，已经发觉问题出现咗啦。因为我哋今次嘅目的其实想将呢个同呢个 swap 啊嘛，因为我哋由小至大啊嘛。但系咧，我哋反而冇做一个 swapping 嘅效果，变咗做咧系一个 copy 嘅效果。咁当然啦，我哋再验证下系唔系啦。好啦。行曬呢個 loop， 去到23呢句，翻轉頭 ，i 等於2，過唔過9啊？唔過，所以繼續做。j 啊等於2減1，因為 i 係2嘛。然之後我將 a2 抄過去 t 度，將1抄過去 t 度。唔好意思，將1抄過去 t 度。好啦，而家 j 大唔大過0？大過。好啦。T 大唔大过 AJ 啊，即 A 1啊，大唔过，继续做，跟住 AJ 加一等于 AJ， 即系话咧，将呢一个 AJ 加一即系 A 2啦，将 A 1掉去 A 2度，好啦，咁你会见到啦，又系掉咗 A 2咯 ，OK， 好，然之后 J 等于 J 减一即系零。翻轉頭去翻 while loop， J 而家仲大唔大過等於零啊？大過等於零，繼續做。T 大唔大過 A 零啊？
大過 A0 喎，大唔過 A0 喎，咁唔做 break， 然之後我又將 AJ 即係 A0 掉落去呢度，咁咪7即係7啦，同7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又將佢 J 減1負1。好啦，你見到其實行完，因為我改曬咗個數啊，呢度唔應該係9啦，因為我哋本來10個數就用1 to 9啦，我哋而家得3個數咧，就應該1 to 2嘅啫。咁啊停咗啦，其實你見到，咁但係做唔到係嗰樣嘢喎。咁邊度出錯呢？你會見到由十九行咧，其實就將我大嗰個數值咧掉咗過去我嘅右手邊。但問題咧，細嗰個數值咧就擺咗喺 T 度，唔識擺翻嚟呢一度。咁點算啊？咁即係話出錯嘅地方就係咧，我哋 T 幾時將佢掉翻落去 A 零度咧？咁唯一咧，你見到咧係得22句會顯示咗 T 呢一個位置。好啦，咁 T 頭先講咗啦，係掉去負一啊嘛 ，J 係負一啊，J 係負一啊嘛，所以 AJ 負一咯。但係如果諗下，我哋想掉去其實係零嗰度嚟噶嘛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我而家唔係 AJ。等於 assign to t 落去，而係 aj 加一 assign t 落去，咁呢個咧就成個唔同咗啦，呢個就會變咗三啦，咁就做咗一個咧排序嘅感覺啦。好啦，咁當然啦，我哋懷疑呢、這、一個，即係懷疑第22行有錯，建議改呢、這個，咁係咪真咧？咁我哋又驗證下咯，都係三個數 ，ijt。A 零、A 一、A 二咁样啦，好啦，都系啦，时间关系咁啊，一零，我当呢度系731啦，用翻好，咁啊 T 系 assign 三啦，我当大家呢啲 OK 啦 ，J 大过等于零 ，T T 大唔过呢一个数 A AJ， 咁所以咧我就会将咧呢、這个咧。就搬呢一個咧就搬去呢邊啦，即係717301啦。好，然之後 J 減一，跟住 J 減一完之後，呢個 loop 完咗啦。AJ 加一嗱，記住我哋改做 AJ 加一啊嘛。AJ 加一等於 T， 咁我就將 AJ 加一 J 加一係零擺落去 T 度嗱，見到似樣啲啦，個已經見到一個。swapping 嘅效果啦，跟住翻翻去啦，二 J 系一，咁啊 A 二咧就系一嚟嘅，咁然之后咧 J 大唔大过零啊？大过 T 大唔大过 A 一啊？大唔过，咁我就会将 A 一掉过去 A 二嗰度 ，A 一掉过 A 二嗰度，你见到啦，最大个七咧已经搬咗呢度啦，跟住然之后 J 减一等于零啦。翻翻上去個 loop 啦，繼續做。而家 T 大唔大過 AJ 啊？大唔過嗱 ，T 係大唔過嘅。好啦，我就將 A 零掉過去 A 一嗰度。嗱，你見到個效果就係咧，嗱，慢慢見到個三褪緊過去，七褪緊過去啦。嗱，褪緊過去啦。好啦，跟住又係啦 ，J 減一啦，變咗負一啦。頭先講咗啦，當呢度負一嘅時候咧。完咗個 loop 咯喎，去翻 AJ 加一，而家 J 係負一，負一加一就係零啦。我擺個 T 過去，咁即係話咧變咗一三七，咁你就見到咧成個排序嘅效果咧就會做咗啦。咁呢個咧係第一款我哋可以做 sorting 嘅方法，我哋可以做 sorting 嘅方法。咁亦都係我哋揾到原來咧個錯咧就喺22行，而個錯嘅改正咧應該就係 AJ 加一。冇好，然之後就係嗰個嘅 T， 咁呢一個咧就是、我哋嘅改正啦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、是、我哋咧session B 第一題裏邊嘅呢兩分題目啦。